呢度咧就係、酒店房落嚟嗰個景啊，即係完全係海天一色嘅，你見到。OK OK OK。咁我哋而家跟住阿依字散去啦嚇。OK OK OK OK。大家好，我係小心。咁今集咧，終於就同大家唔使講美股啦，而係就係講4日3夜嘅沖繩之旅。咁點解去沖繩呢？因為其實香港咧去沖繩都係2個小時嘅機程啦，咁就唔使坐到腰酸骨痛嘅。咁第二咧就係、因為其實千零蚊嘅價錢咧，已經喺沖繩其實住到好大嘅一個嘅度假酒店啦，咁就唔使有韓國咧，好似住劏房咁啊，擺得個行李又擺唔到個人咁樣啦嚇。咁第三，其實我睇咗韓劇嘅《沒關係是愛情》啦，即係孔曉實同趙仁成嗰套咧。咁其實咧係想嚟好耐㗎啦。咁睇下我哋今日有咩行程啦嚇。咁講下酒店選擇方面啦，因為咧就係沖繩就分咗北部同埋南部啦。咁北部就係以名護為中心啦，就係比較近海灘名勝景點多一啲嘅。咁南部咧就係近那霸機場啦，咁就係商業 shopping 區為主嘅。咁 tips 就係如果酒店係揀咗北部嘅話咧，咁你去那霸機場咧就要預留多啲時間啦，可能就要預2個鐘咁啦。咁第二就係交通方面啦，其實都即係大家都可能要預留一筆錢咧，係俾的士或者係 Uber 嘅，因為其實咧。即係如果你揀咗坐巴士就真係好兜路，同埋有時可能真係得1個鐘頭一班車咁樣，其實真係好辛苦啊，會比較。咁你我要攞出嚟攞電話先。我哋而家見到個房咧，就係有一個茶几同埋2張床嘅，咁位置都闊落嘅。咁我哋睇下埋出邊啦。有一個開揚嘅露台嘅，係啦。咁呢度上到嚟咧，就會有啲手信店嘅，睇下有咩咁特別先嚇。咁我開頭以為古利嶼道咧，淨係得條海俾我睇啫，但原來可以踩埋單車喎。咁所以如果真係有興趣嘅人咧，都可以諗諗啊。哇！死啦！要打個 click 就嗰個 click 向後啊，係向後啊，係向後啊，係啦，咁就得啦，係啦。我拉唔住嘅喎，你唔好行得咁快喎，你喺邊度出翻去？不過咧唔明白啦，呢度其實已經係叫做市中心啦，即係名護嘅市中心啊，但係都好似咁荒蕪咁，我真係唔係好明白啦，大家諗一諗。即係頭先講啦，我哋喺名護嘅車站總車站啦 ，expand 嗰係市中心嚟噶嘛，咁就好似好荒蕪咁，咁就揾到一間比較好似似樣啲嘅純正嘅，即係日本嘅居酒屋，咁我哋去睇一睇先啦嚇。哇！即係好似傳統係要除鞋跪低嗰啲嘅，即係好似係。咁我哋而家點咗烏冬啦、三文魚同埋餃子，賣相都真係幾靚。咁試下先，睇下到時埋單再同大家講幾多錢。大家見到食咗咁多嘢啦，咁其實最尾埋單係3940 yen， 即係港紙係200蚊都唔使。嗱，其實咧沖繩食嘢其實唔係貴嘅，但係交通費真係好貴，因為其實你真係預咗好多嘅地方咧，都係即係最好搭的或者 Uber， 因為其實真係你就算你坐巴士，你真係熬死你啊！真係站站停咁，即係好似坐醫車咁，都係唔知熬到幾時先到總站咁，所以其實可能大部分時間真係可能真係要搭的或者係 Uber 其實。係，咁呢個咧就係今日嘅早餐啦，都比較骨子啲啊嚇，即係好似咩都有得食咁樣啦。咁出邊咧就有個泳池嚟嘅。係，咁大家知道啦，其實咧因為沖繩嘅景點咧係好遙遠噶嘛，咁即係你
兩個景點之間可能相隔好遠嘅，咁所以大家 plan 行程嘅時候咧，就最好咧係有啲景點係可以 group 埋一齊，即係譬如兩三個景點可以 group 埋一齊嘅。咁啱咧就真係呢三個景點咧係一齊嘅，咁就包括埋丹爐恐龍館啦、果子店啦同埋越野賽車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我就已經換咗制服啦。我等陣咧就玩呢個 ATV 嘅賽車㗎啦。咁啲嘢都好乾淨嘅，咁大家放心去玩啦啫。哦，呢度有好好嘅同事咧，望下 ，Hello，Nice guys，let's start from here。哦，好乾淨嘅呢度都係啦，你可以睇下。Hello。OK。咁我哋而家跟住阿 Eddie 散去啦嚇。係，我唔介意嘛。OK。哎呀，OK。哎呀，係啦。OK。OK。係啊。要唔要幫手推啊？唔使啦。哇！會跌咗落去嘅，唔知。咁其實都係間唔中有一個恐龍喺度擺設啫嚇，暫時同埋啲恐龍聲拱啦，咁暫時都好似冇乜嘢嘅，其實就。咁成個恐龍公園咧，最尾嗰 part 咧，仲有個 VR part 嘅，大家咧要玩完咧先至好離開啊！都記住。